如果有層樓咧，而家係老公供緊嘅，但係屋主嘅名啦係老婆嘅，咁而家佢哋啦，我要離婚啦，咁呢間屋企係屬於邊個噶？好多人都以為啦，邊個供緊呢間屋企咧，咁就屬於邊個嘅，其實未必係噶。喺馬來西亞呢邊，屋企嘅登記如果係引到老婆嘅話啦，咁法律上咧，老婆咧就會被視為屋主嚟嘅。不過，如果老公可以證明到首期係佢自己俾嘅，而 loan 係佢自己供緊嘅，甚至乎裝修啊，平時嗰啲屋企維修啊，都係老公負責嘅話咧，咁佢就有機會向法庭去申請，將呢間屋企視為婚姻財產。咁樣法庭咧就會睇雙方嘅經濟啊，同埋嗰個家庭貢獻咯，包括俾咗幾多錢啊，照顧屋企人啊，婚姻維持幾耐等等，跟住再決定咧係點樣去分配嘅。所以老婆嘅名唔代表100%都係老婆嘅，而老公供緊呢間屋企咧，亦都唔代表一定係屬於老公嘅。每一個 case 咧都要睇翻情況嘅。所以想要知道自己嘅咩狀況，就揾翻個專業律師去了解啦。跟住關注我，歡迎帶你去認識更多嘅法律資訊。多謝你哋。